大家好，我係 Kenny，好耐冇見啦。今條影片呢，同大家講下，我做咗呢個鼻中隔彎曲嘅一個，即係鼻中隔內彎，呢個叫鼻中隔啊。內彎個手術成個流程，由你有呢個症狀到去你唔舒服，到去你諗住去睇醫生，再去做手術，再去出院，再去到康復嘅經過呢。呢條片呢，都會一一同大家詳細講解晒成個流程。好，咁話說咧，我本身咧我就可能上2個禮拜度咧就中咗呢個嘅 COVID 啦，咁我就係咁流鼻水，個鼻好唔舒服，就塞住咗個鼻咧，係完全唞唔到氣，用唔到啊！你可以理解為個鼻咧完全係分順唔到。咁我就去咗睇一啲耳鼻喉科醫生啦。咁睇完呢個耳鼻喉科醫生之後咧，咁佢就用啲鼻鏡就塞落鼻哥窿入邊，就睇下到底係一個咩嘅情況啦。咁唔塞又自可喎，一塞就發覺，何生啊，你個鼻入邊咧就有啲鼻竇炎啦，加上你個鼻中隔咧，你入邊咧係彎咗嘅喎，即係人哋咧個鼻哥窿咧就係兩個圓咕碌咁樣嘅，你個鼻哥窿咧就得一半，得個半斜咗，咁佢嗰啲空氣咧就入唔到嘅。嗱，接落嚟呢個畫面咧係會有啲核突嘅，咁大家有定心理準備咯，俾大家睇一睇個鼻哥窿入邊未做同埋做完之後嗰個分別係點樣，係咁樣嘅。本身咧係好窄嘅，OK， 好窄，呢度係好窄。做完手術之後咧，就會係一個暢通無阻。你見唔見到呢度咧？仲有啲肉啊！呢個位仲有啲肉。咁點解會仲有啲肉唔做埋佢咧？唔開多啲咧？就係由於你個鼻型、鼻骨問題。如果你開太多嘅話咧，個鼻咧係會塌，或者係個鼻係會歪嘅。即係話唔可以個骨啊入邊嗰個鼻中隔咧，你係唔可以刮得太多嚇。個醫生係咁樣講嘅，唔會同你刮得太多，即係都會睇你嗰個嘅結構係點樣做啦咁啊。咁就幫我開咗2個窿，個手術係位係咁樣啊。嗱，咁俾大家睇下嗰個嘅個名啊，個學名，手術學名，矯正彎曲嘅鼻中隔呢度。咁呢個就係我做嘅手術啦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咧都有呢個症狀，係你平時你瞓覺咧，你都係唞唔到氣啊，用個鼻唞唔到氣啊，即係長期用口唞氣啊，或者你瞓覺瞓左邊或者瞓右邊個鼻啊特別唔暢通，好似長期都鼻塞，但係唔係鼻敏感啊，係你有冇鼻敏感都好啦，你個鼻都係唞唔到氣噶啦。有鼻敏感嘅話咧，純粹係會更加之嚴重咁解嘅啫。咁個情況咧，你就要去睇一睇耳鼻喉科醫生啦，係啦。如果有需要嘅話，想知邊個耳鼻喉科醫生好嘅話 ，IG 揾我係啦，我話俾大家聽點樣用，點樣可以cam 翻用保險嚟到 cam 翻，係話俾大家聽點樣做可以。大家有任何保險嘅需要都可以問我嘅，OK。咁我就因為呢個症狀啦，就睇完醫生啦，耳鼻喉科醫生問我啦，咁你想幾時做手術啊？呢個都算係一個小型手術嚟嘅，唔算係大鑊嘅，一個比較小型嘅手術啦。咁佢就問我啦，幾時想做啊？我就同佢講話，越快做越好，聽日都可以嘅。咁佢話聽日咧冇位咁樣，1個禮拜啦咁樣。咁我事隔咗1個禮拜之後咧，我咧就入咗院啦。咁當然啦，入院期間咧，醫生咧都有話俾我聽，大概嗰個價錢咧，即係報價單咧就係10零萬左右，13萬左右。如果我有張價單嘅話咧，我鋪翻上嚟嘅。咁去到醫院之後啦，我都有特登做手術啦，做完手術啦，我都有喺嗰段期間咧拍咗啲片俾大家睇下嘅。而家我出咗院啦，咁嗰陣時嘅片係點樣嘅咧？俾大家睇下啦，就係咁樣嘅。咁而家距離做手術大約仲有半粒鐘，咁而家個鼻咧都依然係唞唔到氣，咁所以呢個 moment 咧就要記住到底個感覺係點樣。
咁而家咧就全身全裸咁樣冇着衫啦，一件手術服啦，頂帽啦，咁就即將半粒鐘之後咧就去做手術啦。咁條影片咧絕對真實，因為個鼻咧而家仲係流緊血。咁我而家做咗呢個手術咧，大約咧2日。咁我而家喺呢個嘅仁安醫院啦。咁我今日咧就準備出院啦。今日咧係第3日。咁你見到咧個鼻咧再係滲緊啲血，入翻個廁所先，有啲痛啊！咁而家個鼻入邊咧係 keep 住咧有啲鼻涕啊、鼻水啊、一啲吸血嘅索血嘅一啲嘅棉花喺入邊，所以變相嚟講咧，成件事咧係好唔舒服，瞓咧亦都瞓得好差。咁但係醫生咧話之後覆診咧會好翻啲嘅。咁你大家見到個鼻咧而家應該係成個都係腫緊啦，同埋我個鼻咧呼吸嗰個嘅透氣程度咧係0，所以變相而家咧都係要用個口唞氣啦，同埋好多痰喺喉嚨嗰度。咁我哋就再過幾日睇下情況會係點樣，同埋我而家好期待可以快啲去覆診。我哋之後再見。咁今日咧就係入醫院做呢個鼻中隔內彎手術嘅第3日。咁咧而家出院，但係個鼻咧依然都係成個鼻都係鼻血啦，所以黏咗張嗰啲紗布喺度啦，防止啲鼻血流咗出嚟。咁我哋而家就 say bye bye 啦。我哋之後出院，到時好翻個進度，再同大家跟進一下。咁而家咧我就翻到屋企啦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個鼻咧依然都係濛晒，唞唔到氣啦，同埋啲血水咧就會係咁流出嚟啦。咁我就問咗啲姑娘嘅，咁姑娘話咧呢個情況咧，呢個情況都起碼會 keep 住幾日。咁我哋就俾啲耐性睇下之後會點樣。今日係出院嘅第1日。咁而家咧係凌晨嘅2點鐘，因為個鼻咧唞唔到氣，所以咧瞓唔到。我哋睇下可以撐到幾時。咁片就睇完啦。咁我而家就翻咗屋企之後咧，都過咗1個禮拜㗎啦。咁翻到屋企之後係咪即刻順暢晒咧？就唔係嘅，基本上係即刻就塞翻90%咯，即係得翻1成嘅功能透到氣啦。因為入邊咧都仲係有好多嘅血嘅，類似鼻涕嘅咁嘅嘢啦，即係好黏，嗰啲黏性好高嘅嘢嚟嘅，即係就會長期喺入邊咯，即係好似有痰咁樣啊。你啲痰啊變咗做啲血，變咗做啲鼻涕咁嘅症狀。你係要滲出嚟嘅咯，滲啲出嚟，即係核突嘅啦。但係大家可以幻想下，我每一日都要咁樣滲晒啲血嘅鼻涕出嚟，咁就會舒服好多嘅。咁我而家過多1個禮拜到咧，我就會再翻去覆診咧，咁就會幫我掹埋入邊嘅棉花出嚟咯。咁而家入邊都仲有棉花嘅，咁我就會再一次過再幫我醫生會用嗰啲吸管咧吸翻乾淨晒啲血啊、膠水啊、膠質啊。咁到時咧就會再好翻好多噶啦。咁你問我而家出咗院啦，過咗成個禮拜啦嘅情況下，會唔會係可以唞翻氣咧？咁如果覆診完之後咧，醫生話基本上大約係8-9成咧，你可以正常翻嘅啦，係冇問題嘅。即係你已經可以好似一個正常人咁樣呼吸。咁聽到呢度，咁大家相信都覺得好興奮啦。哇！你可以好似一個正常人咁樣呼吸喎。咁我都太開心嘅件事。即係如果你問我揀多次咁辛苦，我做唔做啊？我仲做唔做呢個手術啊？我會堅持到做呢個手術嘅。咁都係辛苦2-3個禮拜，即係計埋做手術，即係俾多啲啦。你個成世人個人生都係辛苦1個月啫。我覺得係值得做嘅，我開心嘅。大家可以幻想下你哋平時用個鼻唞氣咧，
你哋唱歌咧用個鼻音噶嘛，我用唔到嘅。你見到我而家都仲有少少腫啊，呢個位仲有少少腫，因為我自己掂自己嘅鼻骨咧，洗面咧，一摸落去咧，呢個位咧都仲係會好敏感啊，即係好似好酸軟嘅感覺。唔知係咪因為仲有啲嘢喺邊仲未清，咁之後再翻去覆診，再睇下點樣啦。但係我感覺係良好嘅。如果你問我，哇 Kenny 啊，我都有你咁嘅情況喎，我都係要長用個口唞氣喎，想用翻個鼻唞氣得唔得？得，你去睇個耳鼻喉科醫生，醫生我諗都係會幫你睇下你係咩嘅 case 嚟到幫你做咯。呢個做咗之後咧，我而家感覺係良好嘅，即係都叫做可以用翻個鼻嚟到唞氣咯，唔需要再話擘大個口瞓覺啊，搭飛機擘大個口啊，俾人塞啲薯片落去啊咁樣咯。呢個情況係好好多嘅。咁你問我埋單最後咧就唔貴喎，佢報價報13萬幾，咁我實際埋單咧就7萬零蚊左右咯。咁呢個全數咧都會經翻呢個保險嘅醫療保險嚟到幫我 claim 得翻，全數 claim 翻嘅。咁仲有啲咩要留意咧？就係期間係會不停不自覺，即係如果我做完手術啦，翻到屋企啦，你去食飯又好，去行街又好，坐屋企都好啦，都會不定期地流啲血水出嚟。咁呢個你有心理準備啦。每間唔中都要攞張紙巾出嚟忍陣啲鼻血，咁呢啲都係啲你會預料之中嘅嘢嚟嘅。咁大致上我要講嘅咧就係咁樣啦。咁個流程係咯，睇耳鼻喉科醫生啦，做手術啦，康復期啦，出院啦，覆診啦。之後嗰個嘅呼吸嗰個狀況會好咗好多啦，好多90%啦，因為你事實上都真係因為我個 case 啊比較窄嘅，就算開多咗8-9成都好啦，咁你都仲有1成係改善唔到啦，咁都好好噶啦，其實即係可以用到個鼻唞氣，咁變相嚟講咧講嘢個就冇咁悶咯，即係咁我希望之後拍片咧我把聲都可能會再好啲嘅，咁我就期望下一次我就掹晒啲嘢出嚟嘅話咧，咁相信咧就會再好啲啦，咁如果大家有啲咩想知，有啲咩唔明，有啲咩想交流嘅話咧，可能 IG 揾我又得，YouTube 揾我都盡量回覆嘅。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我係 Kenny，拜拜。